大家好，歡迎收睇奇聞百態，我係主播阿峰啊。今日要同大家報告一下一則星島日報新聞，咁就係港人深圳皇庭廣場購物疑被劏，均店員亂稱，直呼呢度已經唔去得啦。網民笑言，另一個原因仲講下啦。嗱，話說咧，呢幾年香港人嘅週末或者精選假期，仲使問咩？梗係北上消費啦。嗱，每逢星期六日長假期，港鐵落馬洲站同埋羅湖站呢，簡直逼到好似走難咁嘅款。哇！人人都拎住大包小包，甚至仲拖埋車仔，哇去做嘢咁款。哇！衝過關去深圳吃喝玩樂 shopping。深圳嘅商場大，美食多，服務好，重點係呢，性價比真係高，簡直係香港人最近嘅後花園。咁而咁多嘅深圳熱門商場入邊啦，位於福田口岸附近嘅皇庭廣場啦，絕對係唔少香港人嘅心目中第一位。原因就好簡單，因為搭地鐵呢幾分鐘就到啦。咁廣場呢連通咗附近幾個商場，仲要係一出地鐵站就係商場入口啦。哇，方便到暈啊！咁最近啦，點知有一位香港人去咗皇庭廣場度購物嘅時候，竟然炒晒車喎，仲喺社交平台度呢發文，懷疑呢自己俾皇庭廣場商戶呢當豬仔咁劏，搞到佢好嬲啊！仲拍晒台咁話呢度已經唔去得。咁到底發生咗咩事呢？嗱，大家坐啦，等阿峰話俾大家聽。咁話說呢，事主早前呢，好似平時咁，趁住週末開心過關，去深圳皇庭廣場行街掃貨啦。行行下，見到商場入邊呢，有間賣乾果啊、零食啊、小食啊嘅鋪頭，咁啊啲貨物呢擺到密密麻麻咁，喂，望落去企企理理喎。咁事主呢見到呢心水嘅小食之後呢，心諗買少少返香港慢慢食都好喎。嗱，於是呢就即刻挑選咗少少嘅乾果同埋小食，準備去埋單啦。咁喺內地啦，買呢啲咁嘅按重量計嘅食物，大家平時都會習慣咗用斤或者兩去計嘅。咁內地通常呢就以500克為一斤去計重量嘅。咁事主呢挑好咗呢個零食之後呢，就拎去俾呢個店員稱重啦。點知呢，店員一張袋嘢放上去電子稱度，嗰個數字同計出嚟嗰個金額呢，簡直令到事主呢當場眼都凸埋出嚟。咁事主呢就憑經驗同埋目測，佢覺得呢自己嗰袋零食呢明明份量好少，喂，點計都唔應該貴得咁離譜。咁事主呢即時呢就起咗疑心，覺得呢個店員呢喺個稱重過程中呢，一定係手腳唔乾淨噶啦，甚至呢懷疑嗰個電子秤呢一定有問題。呢個秤呢90%係神仙秤嚟嘅。咁事主呢即場就同店員理論啦，覺得自己呢俾人當咗隻豬仔咁去劏，唉，成個傻仔咁添。好啦，咁受咗一輪氣嘅事主呢，返到香港之後呢，就越諗呢條氣就越唔順喎。咁呢，於是佢就喺呢個 Facebook 入邊嘅深圳大陸吃喝玩樂交流等熱門嘅社交發帖爆料，就話自己呢喺皇庭廣場度被劏嘅經歷喎，誓要將呢個經歷呢公諸於世啊！咁事主喺帖文當中呢，就極度憤怒，咁啊指控呢個店員呢稱重嘅時候呢，一定係亂咁稱，公然去劏客，仲好心痛咁告誡其他香港人咁話而家皇庭廣場呢類針對港人遊客嘅商場陷阱越嚟越多啦，商業氣氛大不如前，甚至呢斬釘截鐵咁下呢個結論啊！皇庭廣場呢度已經係唔去得啦。咁呢個貼文一出啦，即刻喺網絡上引起呢個極大嘅迴響，唔少香港人留言表示同感，話內地呢有部分賣呢個乾果啊、藥材啊、糖果小食啊，最中意用呢100克或者兩嚟標價嘅，睇落去呢嗰幾蚊雞好似好平，點知一稱落去呢，
哇，或者一刀切落去之後呢，哇，閒閒地要幾百蚊人民幣，哇，簡直係切糕陷阱嘅翻版啊！大家係咪以為網民呢都會集中討論呢個戀情湯客上面呢？嗱，咁你就太天真啦！貼文下邊呢，雖然有唔少人呢都幫呢個事主抱不平啊，但仲有一大班呢深圳通嘅香港網民留言，點出咗皇庭廣場另外一個更加令港人退避三舍，甚至覺得咧比湯客更加唔掂嘅致命地方。嗱，有網民咧就直言去皇庭廣場買嘢咧被湯固然係嬲啦，但係而家去皇庭廣場最恐怖嘅唔係被湯啊，而係成個商場逼到好似旺角年宵咁啊！咁啊，大量網民咧紛紛都留言吐苦水喎。係啊，而家皇庭廣場啊，逢星期六日啦，根本唔係人去嘅地方嚟㗎，係去上升仙班盜劫嘅課程啊！真係好大考驗啊！有另一個網民就話啦，行兩步就撞到人，想揾間餐廳食飯，哇！熱門嗰啲閒閒地要等100至200張台，哇！點等啊？咁又有網民話啦，哇！連買杯手搖飲品都要等幾十個冧巴，連去廁所又要排長龍，講緊係男廁喎。咁啊，仲有網民就講啦，成個商場都係香港人，去到呢，聽親都係廣東話，喺銅鑼灣啊都聽唔到咁多人講廣東話，完全失去咗去外地旅遊嗰個放鬆感，逼到呢人都呼吸唔到，電話響啊都完全聽唔到啊！咁網民都喺度笑啦，唉，皇庭廣場因為近關口嘛，已經俾香港人攻陷咗啦。皇庭廣場又逼又要排隊，環境又嘈，呢個理由比起我偶然遇到嘅不良商家，仲要更加令我唔想再嚟啊！最大問題係皇庭廣場地下中庭，主要都係做嗰啲飲食行業，哇，個氣温持續喺27、28度，已經接近室外嗰個温度啊！加上人流多，哇，感覺超級局促。而且最誇張呢，就係頂層，哇！量度到個温度啊，居然高達33.7度喎，比起室外28度，仲要高多5.7度。即使呢商場天幕呢有帆布遮住日光，但係都幫唔到手去散熱。記者呢企喺度一陣呢，哇！已經濕晒成個身。咁啊，聽完呢個故事之後呢，我相信各位觀眾同阿峰一樣，覺得又搞笑，但係又無奈。北上消費本來就係尋求呢個價廉物美同埋服務至上啦，點知道呢，竟然變成咗疑似被湯，加上人山人海呢啲咁嘅雙重打擊。阿峰今日呢，就同大家做一個深度內容分析，拆解呢個現象背後嘅4大核心關鍵先。嗱，大家去大陸買嘢啦，特別係啲賣啲乾果啊、花旗參啊、中藥材，又或者係啲軟糖嗰啲鋪頭啦，咁佢哋都好中意咧喺個價錢牌上面咧用極細嘅字寫住每50克咁啦。你驟一睇，以為喂20蚊一斤啊！我點知結帳嗰時候咧，先發現原來係20蚊50克，哇！咁啊變咗足足貴咗10倍噶咯喎！咁啊再加上部分嘅店員啦，一見到你揀好嘢，就即刻手快快幫你切埋，甚至包埋，跟住同你講切咗唔換得㗎啦，冇得退㗎。咁香港人平時咧習慣咗香港超市標價形式，咁佢覺得咧一望落去就睇得清清楚楚嘅價錢，但係去咗內地一時咧就會鬆懈咗啦，就極之容易咧跌落呢個標價模糊嘅陷阱入邊喎。咁第二點咧就係皇庭廣場呢個商場入邊嘅特殊生態。咁皇庭廣場咧位於深圳福田嘅 GPD 啦，咁接駁咧地鐵會展中心站，隔離福田口岸咧只係2站之隔啫。呢一種得天獨厚嘅地理位置咧，令到皇庭廣場咧成為香港人北上嘅第一站落腳點。對於呢個商家嚟講啊，香港人嘅消費力強，中意花錢。咁部分啲不法商人咧，見到香港人嘅面孔咧，或者聽到廣東話咧，就即時覺得呢個香港人咧就好好呃，又唔熟行情嘅，同埋咧佢係遊客嚟嘅，
只係幫襯一次嘅啫。咁咧就即刻就會有一啲唔好嘅湯盒念頭出咗嚟啦。另一方面咧，因為佢哋地理太方便啦，皇庭廣場人流嚴重招載啊，服務質素自然會下降啦，形成咗顧客體驗變差呢啲咁嘅惡性循環。咁第三點啦，呢件事咧其實反映出香港人北上消費咧開始進入咗理性期，又或者係一個審美嘅疲勞期啊。初時咧北上消費咧熱潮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大家會覺得哇，深圳咩都好，咩都平，服務員咧説話又温柔喎。但係隨住咧去嘅次數多咗啦，各種問題咧都開始浮現啦。除咗偶然遇到啲唔誠實嘅商家，仲有食物質素會參差啦，排隊時間過長啦，商業化模式同質化等等嘅問題啦。咁香港人咧開始發現啦，原來內地嘅商場咧都唔係聖地嚟嘅，同樣咧會有啲壞人啊，同埋好多嘅商業陷阱。呢一種心理嘅落差啦，導致一旦遇到唔開心嘅體驗之後啦，就會爆發出嚟啊，表示不滿啊。呢個程度咧比平時會更加大添。好啦，第四點，以前咧大家做豬仔咧，最多都係同身邊老友呻兩句，但係而家咧流行呢個社交媒體，都唔知有幾多個北上消費交流群喺 Facebook 度貼文啊，幾小時之內啊就有幾百個甚至幾千個轉發同埋留言。呢一種負評嘅親身經歷啊，一般會喺呢個網絡上咧迅速咁傳播，對於商場同埋店鋪嘅商譽係一個致命嘅打擊啊！咁一個商家嘅唔老實，隨時咧就會拖累晒成個商場嘅名譽啊，搞到其他商家咧明明係好人嘅，都俾人當賊辦，咁幾咁唔好咧？咁總括嚟講，今次港人深圳皇庭廣場購物懷疑被劏呢件事啦，為所有中意北上消費嘅香港朋友們咧敲響咗個警鐘啊！咁其實去旅行或者消費咧，開心係最緊要嘅，但係防人之心就不可無。無論喺香港定喺內地，遇到呢啲按重量計算嘅商品，一定咧要先問清楚單位金額，睇楚個電子磅顯示重量係咪已經歸咗零先，甚至要求咧要先計咗總價先可以俾錢，千祈唔好盲目咧相信呢個店員。而對於商場同埋內地嘅旅遊監管部門嚟講咧，港人北上消費係一個龐大嘅商機嚟嘅。但係如果咧任由呢班少數嘅不良商家咧喺度劏客，搞到咧遊客呢個權益受損，又或者咧環境真係實在太過擠迫啦，影響咗咧客人嗰個體驗啊，咁最終咧都係只會趕客嘅啫。嗱，咁大家下次北上咧，除咗去皇庭廣場之外啦，其實深圳咧仲有好多好玩嘅，有好多好嘢食，又唔算逼嘅商場嘅。嗱，咁不妨咧行多幾步，探索一下新嘅路線，避免去熱到爆都唔講，仲要係人多到連行路都行唔到嘅商場。嗱，咁醒目嘅大家咧，睇完今日呢個報導之後咧，應該下次北上消費咧，唔會咁容易俾人呃啦。就算要劏，都係咁要反抗一下啦。嗱，好啦，今日呢個話題咧就到呢度完啦。我哋下期影片再見啦，拜拜。